嗱，呢一隻飛機佢成本咧就係100蚊，咁如果加埋手工費嘅話咧就103蚊。但係如果有人同我講價嘅話咧，101蚊咧我都可以考慮下嘅。但係咧我嘅客戶就同我講，我個同行啊呢一隻飛機佢就80蚊個報價，咁我諗極都唔明啦，80蚊點可以做出咁樣嘅飛機啊？唔通嘅話咧，佢嘅飛機嘅話做出嚟嘅話係咁樣嘅？咁咧嗱，兩個飛機嘅話咧，佢都係一樣嘅。但係咧，我就相信呢隻飛機咧，佢就飛唔遠啦。我亦都唔敢坐。銀色咧都係一樣嘅。我手上咧揸住嘅話就係1克嘅銀，1克嘅銀咧，我俾你咧，你都唔知有咩用。但係如果我俾一張1克嘅銀鈔你咧，就唔係咁講法啦，你就可能會好中意。咁1克嘅銀變成1克嘅銀鈔，佢要經過點樣啊？要經過設計、拋光、車花。然之後咧再包裝，先可以成為一件嘅雙面嘅銀鈔。好似銀色嘅話咧，佢都係唔一樣嘅，唔同嘅款式、唔同嘅設計、唔同嘅電鍍，佢出嚟嘅價錢咧都係唔一樣。咁咧至重要嘅話咧就係啲咩唔一樣咧？就係佢嘅手工費就唔一樣啦。好似嗱呢一種嘅話咧，亦都係電咗金色，同埋做成羅盤嘅形狀，或者做成雙嵌嘅，同埋呢一啲本身嘅素銀版嘅話咧，佢亦都係唔一樣。素銀版嗰咧佢少咗手工嘅雙嵌，所以佢工費咧亦都會比較低啲。但係好似啲羅盤啊，同埋呢一啲雙嵌盤嘅咧，佢全部係用到人手工去雙，同埋嗰就係要經過好多唔同嘅設計流程，所以佢出嚟就唔一樣咯。所以嘅話銀色啊，唔單止係銀本身有嘅一個價值，但係如果要講到價錢嘅話咧，最包含嘅就係設計費同埋嗰手工費嘅唔一樣咯。